大家好，又係我 Athena 啊。我哋今日嘅星座對碰係雙子座對摩羯座。風象嘅雙子靈活多變，土象嘅摩羯就穩定踏實。當佢哋相遇嘅時候，可唔可以喺對方身上揾到新方向呢？喺感情世界入面，節奏有異嘅兩個人，佢哋又可唔可以真正靠近呢？匹配度66分。雙子嘅心就喺每次嘅交流裏面加速跳動，一句笑話就已經可以拉近距離。摩羯嘅心動就喺穩定中慢慢累積，需要時間去確認眼前嘅人。雙子中意被理解、被回應，但摩羯行事就較為審慎，想先睇清楚啲感覺係唔係可靠，先會作出反應，令到雙子唔知自己應該點樣前進。由於兩個人表達情緒嘅方式唔太相同，時間耐咗就好容易形成一種睇唔透嘅距離。對佢哋嚟講，吸引可以好快，但信任就好慢。如果呢段愛情想行得遠，往往就要睇摩羯願意行得幾前啦。喺友情世界入面，一個直話直說，一個又沉默寡言，佢哋到底要點樣維持朋友關係呢？投契度63分。雙子健談機靈，反應又快，對朋友嘅親近感多數嚟自於傾偈交流嘅互動。摩羯就踏實穩重，界線清楚，需要時間先會放低防備心。雙子好熱衷同人分享自己嘅感受，但摩羯就習慣先觀察再參與，默默咁記住細節，但唔會即時回應。久而久之，雙子好容易就覺得摩羯太冷淡，好難靠近。摩羯又會覺得雙子太跳脫，唔夠紮實。佢哋嘅友情雖然可以保持禮貌，但好多時都會停留喺安全距離，好難成為真正深交。佢哋可以走埋一齊，多數係靠雙子嘅主動，而走得幾遠嘅話，就要視乎摩羯肯唔肯放低佢嘅武裝啦。喺職場中嘅合作，兩個工作節奏完全唔同嘅人，究竟會擦出正面嘅，定係負面嘅火花呢？合作度58分。雙子反應快，諗法多，偏向邊做邊調整，要有自由度先至發揮到效率。摩羯做事就穩定，有步驟，希望一次就到位，唔中意反反复复，重視計劃同埋可預期嘅節奏。雙子嘅彈性喺摩羯眼中顯得唔夠精準，而摩羯嘅嚴謹喺雙子睇嚟就變得拘謹同埋沉重。兩個人討論時，經常都唔喺同一個頻率，一個想拉闊個框架，一個就想收緊細節。如果真係要佢哋可以合作落去，較為理想嘅做法就係由雙子負責開路，摩羯負責落實啦。當一個講求速度嘅人同一個以穩定為先嘅人互相對壘，雙子對摩羯到底邊一方可以佔優呢？競爭百分比53對47，雙子稍微勝出。雙子喺競爭入面最怕停滯不前，只要場面稍為靜落嚟，就會率先轉變策略，迫使局勢重新喐翻起嚟。摩羯就唔慣爭先，反而將專注力放喺每一個細節當中，只要捉到任何一個破綻，就足以用嚟扭轉局面。雙子會用變化去打亂對手嘅思路，摩羯就用秩序去鎖住對方嘅路線，唔係硬碰硬，而係互相拆解對方嘅諗法。當兩個真係正面對壘，雙子比較容易奪得主導權，摩羯就會伺機喺關鍵位收窄距離。喺呢個緊貼嘅局勢入面，雙子嘅變招往往更加容易撼動摩羯嘅防線。雙子對摩羯嘅總結：雙子同摩羯嘅關係唔似一啲習慣相近嘅人可以自然並行，而更似兩條步伐唔同嘅軌跡，偶爾可以靠近，但係就唔容易保持同步。雙子用變化去感受世界，摩羯就靠穩定嚟判斷方向。前者想拉闊可能性，後者就想收緊可控嘅範圍。所以佢哋每次相遇都好似喺度摸索對方嘅界線一樣。佢哋可以互相欣賞對方嘅特質，但同時亦會俾對方嘅做法牽動情緒。友情保持友善，合作就需要磨合，感情更加要慢慢試探先至可以前進。喺呢啲拉扯入面，雙子嘅靈光可以為摩羯帶嚟新角度，而摩羯嘅踏實亦會令雙子稍為收斂。佢哋談不上完全契合，但係就可以為對方帶嚟良性嘅影響。今日就講到嚟呢度啦，唔知你下一次想睇邊兩個星座嘅對碰呢？歡迎留言話俾我知。仲有，記得訂閱、點讚同埋將呢條影片分享俾你嘅朋友。多謝觀賞，再見。